中意以前嗰種啤啤聲嗰種感覺，係邊樣開心啲咧？咁當然就係 Pop 度開心啲啦。唉，所以點解我哋有時啲人問你有一支嘅又要買多支，唔同噶嘛玩法係咪先？可能我一支 A 支，我去唔同嘅 game 打，可能個租數唔同，係咪啊？咁我咪要買2支啊，一支高嘅，一支低嘅。講華家啦，我哋嘅夢想勝地啊，已經係。嗱，今日帶你去邊咧，阿 Sam？我就帶你去咧油槍街咧，我哋直頭咧就踩場，踩入去嗰啲槍鋪嗰度。同佢傾偈，抄下佢哋有咩新嘢啊？得唔得㗎？一定得，我打聲個朵出嚟就得㗎啦。我諗住跟住迪叔，唔係應該搭你個朵先啱嘅咩？咁我哋兩個油槍街啊？點樣油法啊，迪叔？嚟啦！呢度不如隨街隨機揀一間鋪殺入去睇佢有啲乜嘢好嘢。如果佢長期唔擺好嘢，佢唔好意思啦。我咁好玩？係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係咪先？就對面啦，好都睇過好多次噶啦。咁啊講，哎呀，真係復古 feel。打開前邊咧就可以拆開就有個彈夾120粒，咁你落場派彈最安。入膽難唔難㗎？諗下佢先。點樣入彈法？入彈打開邊㗎？打開。嗱，咁樣就入彈㗎啦。你可以呢個可以另外再買嘅。打完一排打開 C 鋁合金滑架，咁樣滑架表面同埋條管咧。係用我 Cerakote 軍規處理嘅，所以好抵玩嘅。哇！火喂，咁迪叔行完呢間咯喎，行完英雄喎，我哋下間去邊度啊？就呢度咯，嗰間波子啊，唔係 JK 咩？係啦，咁計呢個 ITP 嘅 Saiga 12嘅套裝啊，嘅歌灑套裝啊，咁我睇到呢度我哋一支 JK Custom 嘅成槍喺度，已經砌好咗，都係賣得嘅。另外都仲有呢一啲 kit 係俾大家。可以買翻去自己做裝嘅。點啊感覺？唔係喎，快啲跌錢啦！你鋪都叫我跌錢嘅。買咯，唔使啦，你。呢度。仲有你呢個 TBR BBR 好正㗎，呢個台灣又係啲好正嘅牌子啦。打出嚟佢個 BBR 個硬度啊，其實係比一般嘅 BBR 係硬少少嘅。試過嘅朋友都話正，呢個認真一定要入手。喂，海哥，我哋有做嘢㗎，幫晒手㗎，真係。波子點啊？去完波子，我幫你去邊？繼續殺咯！下間邊度先？中意去邊度去邊？前邊好似有間嘢新裝修啊嘛？哦，係喎，好似有間嘢裝修好添㗎喎。係又改個裝修喎，係喎，成日變樣喎。係咯，大家知唔知邊間？邊間咧？好大個英文字嘅。係啊，我哋而家放下 bang 嚟啊！入去喎，踩場。去裝修咯喎！哇！喂，我又嚟踩場。你好，成日過嚟。你好。係啊，一緊張啊！哇，係啊，但係我未能夠理解呢樣嘢俾到大家嘅喜悅係咩咯？即係 shotgun 你手拉，但係打一槍打一粒 BB 彈出嚟係應該會好準嘅，但係唔係嘅，有理由嘅，即係你嘅手唔需要靈活。可唔可以試一試啊？嗱，小心啊！我你可以拉，唔係我驚你。剛剛老闆都出咗鋪啦，即係一翻嚟就睇晒。因為其實好多時候咧，呢啲咁高端產品咧，點樣講？即係廠商佢供應咧，因為供應全世界已經成為咗即係一個好熱門嘅牌子喺全世界。咁所以佢哋每次即係供貨咧，都好謹慎咯，係即係所以我哋要，比如要100支，即係可能即係只會出到即係80支、10支更加少啦，即係分批咁樣擠入嗰個擠過嚟咯。用紅色 LED， 咁但係嗰個光譜嗰個光嗰個 wavelength 啦，其實紅色未必係最。唔係，我其實有個喺度掙扎咧，金點咧，如果我喺歐多啊，金點你知嗰啲陽光曬落嚟，其實但係係咯，過好時機啊，要揾啊 Jane 啊，幾錢啊？啊，優惠嘢啊！唔買都過嚟㗎。係啦，攞咗當買咗，唔好咁樣諗啊，直買咗佢。喂，今日打交晒，咁我哋又得閒落嚟踩場。